我真的很不明白咯，为什么这个香港政府做事越来越是帮这些大陆人的咯。好像我今天在 Facebook 都看到有人 po 了张相和条 link， 就是说这个地铁会为这个大陆人，他们搭地铁就有一半价有优惠，那为什么我们香港人就要不断承受这个加价和加价呢？是不是大陆人呢就是主，我们呢就低过那些叫什么，我觉得现在香港政府好像将大陆人变成了做上宾那样、哦、对不起我又讲粗口，我觉得他们好像将大陆人变成了做上宾那样，我们又变成了平民，对不起我真的很激动又讲粗口。但是我想讲，其实如果香港没有我们这班这样的市民去为这个香港政府做这么多事，有这么多的贡献，那些大陆人来香港哪有这么好的优质环境去旅游啊、买东西啊、shopping 啊那些咯。好啦，我们不讲地铁这件事，讲其他是香港政府是有帮我们做到少少的，那少少的是什么呢？就是现在开始禁止国内的我不想讲同胞咯，因为其实我一直都是说我自己香港人，我从来没有说过我自己是中国人咯。是禁止了偷渡下来香港生 BB 那些，咁但是他就算真的偷渡了来香港生到 BB， 你咪又是照俾身份证他，咁点解其实将所有偷渡下来那些人生的 BB 全部没有身份证，那就 OK 咯，那就不会有那么多人来生 BB 咯。其实这么简单的事情为什么他不可以这样做呢？好啦，跟住之后另外的就是我觉得是新移民有些是真的下来跟个老公团聚啊，或者跟啲小朋友团聚，那但是为什么要给这么多优惠他们呢？咁我哋香港人啦，咁要納税噶嘛，系咪先？咁就算我哋香港人納嘅税系帮翻香港人，我哋都会好心甘命抵啊。咁但系点解要帮佢哋啊？佢哋冇钱，点解我哋要去救济佢哋？咁我哋冇钱嗰阵又唔见大陆啲人去救济翻我哋，我觉得呢样嘢系好唔 fair 咯。系，虽然我知道有时做人或者做任何嘢都系未必系有付出就会有收获，咁但系。我会觉得的就是我所付出的事，我觉得我自己喜欢帮什么人就帮什么人，我不觉得认为一定要帮国内人士咯。你可以说我有少少好像不是那么喜欢他们，但是如果我真的不喜欢国内人士的话，我就不会有那么多国内的朋友，因为其实可能是某一堆的人他们是比较没那么好，简单一点说。但是我真的不明白为什么他们一定要贪我们香港的资源，其实现在国内的资源都很好的，好像我公公婆婆那样每个月那些安老金啊，叫做其实类似我们香港的生果金啊，是还多过我们香港咯。他们是计人民币，记住是计人民币咯，他们一个月都起码加上都有2000-3000元咯。那为什么要下来香港呢？香港得那1000-0元生果金，还要香港很多人分、哦、那其实你们在大陆地方又大。好啦，我记得我之前看过一个电视在讲话什么香港地方小，香港地方小就是因为你们个个涌晒下来香港，搞到我们香港人没有地方咯。我们这些香港人自己住什么？住套房，是我就比较幸福啲嘅，因为我同我男朋友一起住，咁我就可以住间大啲嘅屋。咁但係其实都交好贵租㗎喎、哦。如果唔係你哋全部涌晒落嚟香港，搞到我哋冇地方住，人哋使乜劏房係咁劏完又劏，劏完又劏，啲地啲租越搞越贵啫。我真係我唔明呢个香港政府其实做啲乜撚嘢囉。咁今次游行咁样啦，嗰班係学生嚟㗎啫，点解要打到佢哋头破血流呢？我觉得呢样真係好有问题囉。还有我今日其实刚才看到一个，就是说一个身为老师的竟然会说他很想见到这个六四事件重现，想见到一些学生被一些坦克车到他们那些老浆啊，那些血啊全部涌出来。我不明白为什么现在会有这样的人去讲嘢咯，其实他都是香港人来的，为什么他要这样做啊？我真的完全好不明白咯。那其实现在这个社会究竟是怎样啊？为什么我们香港的政府不是帮我们香港人出声，而是帮这个大陆的政府出声咯？我觉得其实这样真的
我哋香港人係要出翻一分力，係要保衞翻我哋嘅香港咯。雖然我就冇去遊行呢幾次，但係我見到我啲朋友全部都有去遊行咯，我真係好擔心我啲朋友會有啲咩事咯。睇嚟我要冷靜翻我嘅心情啦。希望大家見到我呢條片，會為我哋香港人出翻聲，為我哋香港人去做翻啲有意義嘅事咯。對於嗰條片咧，我想講嘅就係、第一咧，我哋唔係你哋香港將我哋中國人變撚咗上賓，係我中國人咧原本就係上賓，你明唔明？冇我哋同你供水、供電、供氣，有你今日咁嘅人，仲有你話咩多得你哋呢班香港人？咁真係要多謝，呢一樣真係要多謝。如果冇咗你哋，今日嘅屯門係唔會冧咯。依家屯門空城啊，你曉唔曉啊？萬人失業啊，經濟閉翳啊，大佬多得你哋咋，廢青。仲有嗰啲，你講嗰啲咩啊？係地方細，然後因為我哋中國人去到的原因呢，令到你們什麼租金加價嘛？ Why？ 你們有錢你都可以住的，那什麼叫搶呢？我是名正言順被港紙買的，我不是去搶的，要你有錢你都可以買而已，是不是？又不是說不給你買，咁你冇錢係你嘅事啊，大佬！呢啲你扯埋過嚟喎。仲有咩禁止去香港偷生 B B？ 最好唔好俾身份證佢哋。喂，你身份證點攞到噶？我想知喎。如果唔俾嘅話，你阿媽大陸人係嘛？如果唔係，點會點解你公公婆婆喺我大陸呃我哋資源啫？攞我哋啲退休金啫，翻香港攞啊，生果金仲好啊，系咪先？仲有嗰啲搶資源嘅問題，我問你啦，我過香港買嘢就係搶你資源，就要納税，咁你香港人咧，過嚟我中國上東莞搶我啲床位，搶我啲小姐，係咪有冇納税啊，大佬？喂，你哋過嚟搶曬啲小姐喎，夜總會包場喎，木竹店包場喎，咁你有冇納税啊，大佬？納税呢家嘢唔係話咩都要納税噶嘛，係咪先？咁你過嚟大陸消費，咁你有冇納税啊？你係咪搶個資源啊？啱唔啱先？仲有你哋啊！一班廢青曬入 VCity， 你以為開 party 啊？喂，你抗議啊！唔好亂抗議啊！喂，你下次問準人哋。喂，嗰、那個唔該，身份證睇下，唔係俾香港人俾自己屌含鳩嘅傻閪。點撚咁撚白痴？你嗰啲朋友，我唔知道你交過咩朋友咯。廢青啊，係啊，你嗰班朋友都係廢青，十個有九個攞中援嗰啲啊。是啩？咩叫做我哋搶你哋學位就理所當然？喂，香港中國嘅地方喎，喂，我哋去讀書正常啦、啊。咩叫理所？呢啲係事實上嘅理所當然啦、啊。係啊，你哋相理所當然。喂，你哋都可以讀書啫，你哋唔讀啫嘛，係咪先？成日出嚟啊 ，M K 咁。有卵用咩？喂，成個香港俾你廢咗啦，開心啦！喂，經濟墮落啊，你哋以後死得噶啦喎！以後人民幣同你哋，好似美金同人民幣咁計嘅，我講俾你知，你知唔知啊？嚇、啊，你真係好鬼好笑！你講到自己咁閪偉大，係咪先？又話驚你嗰啲。唉，講到呢件事我就嬲，點解我大陸人
佢哋係一個賣嘢幫你消費，救濟你經濟嘅，仲要俾人打。講到呢度，呢個 moment 我覺得我要有少少眼淚，好似你咁，但係我冇咁好演技，因為我唔係167期 TVB 演員訓練班畢業嘅，我唔知你係唔係，但係你好似咯。哇！你講到呢度，啲馬尿射住出嘅喎，屌撚你真係犀利！我需要啲道具啦嗱嗱，我冇你咁犀利噶，我呢啲唔係專業啊嘛。一講到我哋大陸嗰啲人咧，佢哋香港咧仲俾圍攻、圍毆，仲要一打人嗰啲，淨嗌話俾打俾人打。我覺得我哋中國人真係好慘噶，去到你嗰邊，所以我哋決定咧以後都係少去。等你香港經濟瓦解，你政府做嘢快手啲啦，係咪先？喂，中國人嚟噶，你又想團結，你又想你經濟好。如果咁樣落去啊，你慶渣兜啦，傻閪！我咧冇咩嘢講啦，即係對於你嗰條片咧，我又咁多意見。你得閒咧翻去讀下書，係咪先？唔好成日攞埋嗰啲雞毛蒜皮嘅嘢喺度講啦，好唔好？你自己都係中國人啊，諗清楚啦！屌你老母！